呢個單位108方，2+1房，房大廳大。廚房就喺呢個位，一個 U 型廚房，呢度擺雪櫃。廚房個窗，個海景算係開揚海景。咁啊，同埋咧個陽台咧又大，都夠長。而家開咗嗰個廣角，如果正常嘅視覺咧，就係咁樣嘅 view。呢度係第一間房，呢度係洗手間。第二間房，呢間房咧就最細嘅一間房。呢一棟咧就比較開揚。跟住最後一間房，呢間咧就主人房。睇下個洗手間先。主人房都有海景。咁呢度咧仲可以擺一個衣櫃。咁呢個單位咧就唔使90萬，有咁靚嘅海景，正常視覺就係呢一個視覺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可以聯繫我。